我哋足之嚟到天下第一關嘉峪關啦，國家5A 旅遊景點，萬里長城嘉峪關，衝入去睇下入邊嘅關口係點樣樣嘅。呢個嘉峪關係有好多衛生間嘅，總共有6個咁多嘅，係跟你條瀨尿喺度，所以佢整好多衛生間俾你。呢個就係天下第一關嘉峪關啦，呢個就係鳳勝啦，鳳勝將軍。我後邊呢度就係嘉峪關啦，嘉峪關就係想當初明朝俾人哋攻打入嚟，冇咗陽明關而守嘅最尾個關口啦，就係呢個嘉峪關。你足之嚟到嘉峪關嘅城門口啦，呢個就係嘉峪關嘅關卡口，嘉峪關嘅關城道路。我哋而家喺呢個星星呢度，我哋要行去入邊嘅。而家呢啲橋就係北歸路，一直向西行，去西天，陰陰深深，一無所有，孤苦伶仃，獨自步行。我哋去到邊界啦，呢度就係海關啦。呢個地方就係想當初嘅中國海關嘉峪關。威宣中外，江水年間立嘅喎呢個碑。嘉峪關呢，一入門口就有一間關帝廟。點解有關帝廟呢？因為佢哋覺得關峪關係正氣嘅，而前面嗰個係個對面就有一個戲台啦，做戲俾關峪哥睇嘅。我哋而家入甕城啦，嘉峪關嘅甕城，又係甕中捉鱉嘅故仔啦。入到嚟甕城呢，就係甕中捉鱉嘅時候啦。如果你哋犯咗法嘅話，就喺度俾人哋連箭射死。哎呀，好痛啊！點解你要射我？呢度呢啲明清時代㗎，幾多年前嘅咧？呢啲都真係真嘅假啊！真嘅城，跟住再修葺過啦。唔知點解呢個嘅一個游擊將軍府咧？邊個游擊嗰個將軍咧？將軍府天地正氣，嘉峪關歷任游擊將軍嘅價值。主要嘉峪關咧係由歷任將軍繼任嘅，係明朝嘅最尾一個值得嘅，跟住就康熙，就清朝，一直到最尾光緒啦。呢度就係將軍府嘅議事廳啦，佢哋做啲模型喺入邊，俾你睇下，想當初佢哋係點樣議事嘅。哇，神威擁護，好靚嘅牌匾喎。明朝嚟喎，呢幾個唔係清朝喎。將軍府入邊都有書堂嘅，呢個書堂入邊係佢哋應該係接客嘅。東廂房嚟嘅都係先係，入邊有人嘅喎，放大先。哇，係佢同胡人交涉緊喎，個胡人好似好惡喎。呢邊咧，佢講：哎呀，我好攰啊，我揾張台嚟坐下啦，行唔喐啦。書堂之後咧就到武堂啦，武堂入邊又有邊幾個喺入邊咧？入去睇下先。哎呦，講係講武堂嘅啫，點知有個醉酒鬼飲醉咗酒，瞓喺嗰度，個冇連帽嘅大肚腩一隻。呢度咧就有啲兵器喺度啦。其實呢度就係四合院嚟噶啦，因為而家我哋喺個後堂啦，正話去到前院前廳，跟住舞廳，而家去個後堂啦。後堂就係住嘅地方啦，睇下邊個住喺入邊先啊！仲可以入去嘅喎，我入去睇下先。哎呦，個妹仔幫佢裝緊身咯，佢仲有個細路哥喺下低添。跟住呢度仲有啲咩咧？有琴喎，古琴喎，然後妹仔識耍劍嘅。明朝人都係中意拜觀音嘅，所以你會睇到大堂嗰度會有個觀音，個3支香仲插住添，但係個香已經好耐冇人點咗啦，所以曲咗嘅。跟住我哋睇下呢邊仲有邊個住咧？個主人家唔喺度喎，剩翻個妹仔喺度打掃啫。呢度就係書房啦，後邊就係關公啦。呢個就係所謂嘅四合院啦。呢度就係東廂、西廂、大堂、後堂。
呢個就係四合院啦，度就一間後院東廂，入邊有啲咩咧？乜嘢啊？有人喺入邊喎。哎呦，哎呦，望住你，猜麵粉猜過好攰咗，佢要下汗先，所以佢猜麵粉係有汗味嘅，比較鹹啲嘅去煮嘢。猜到啲啫嘛。而家我哋到西廂院啦，西廂院入邊有咩咧？睇下先。西廂院入面，咦有個人喺度織緊冷衫喎，跟住西廂結構，咦仲有拜神添，仲係拜財神添，跟住將啲文房四寶啲箱放晒喺呢度，暫時係咁樣啦。喺個將軍府度，最尾仲有兩間房仔嘅。西二同東二嘅，我哋喺東二嗰度睇下邊有啲咩先。東二嗰度原來有條友喺度偷懶喎，瞓緊覺喎。咁西二嗰度又有啲咩咧？西二嗰度，哦依個就勤力咯，竟然喺度讀緊書喎，應該係師爺嚟嘅。我哋而家又去咗另一個甕城啦，繼續我向個邊行啦，度又可以爬上城門嘅。我哋而家上城門。馬道上城門就好似西安嗰度就個長安嗰度都係有一個馬道俾你上去嘅。整㗎咯，本來係係冇錯，隔離嗰個樓梯咧係後期加落去嘅，原本咧就吉馬道啫。由於唔愛俾人攻入城嘅時候咁容易攻上嚟，所以係做緊馬道，要好辛苦爬上嚟嘅。用咗呢個嘉峪關城樓之後咧，你會睇到有一個好大嘅塔喺度嘅。跟住呢度有一個大炮嘅，呢個大炮係咩年代嘅咧？永樂年間嘅喎，呢個永樂喎，永樂就係明朝第三個皇帝嘅，有好多大炮，全部都永樂年間明朝所放嘅大炮嚟嘅，專俾你可以同車大炮用嘅。佢哋打邊個咧？佢哋打對面，對面就係匈奴喺嘉峪關嘅城樓上高。我哋可以睇到呢度有一個馬道嘅，呢個馬道就以前打仗嘅時候，啲馬衝入嚟，衝入嚟嘅。打仗嘅時候唔會俾匈奴爬上嚟，所以個城樓就好斜斜嘅。跟住對面呢度就係土坑嚟噶啦，呢個已經封咗啦。如果以前嘅時代，呢個唔係封嘅，而對面咧就係沙漠人間嚟噶啦。但係而家睇到嘅嗰個變成城市啦。時代唔同咗，諗受到賽道吉方嘅衫唔係骨優度，解呢啲城市喎，你睇地基嘅城市啦。有一棟藍箭樓，呢個藍箭樓係放哨用嘅，喺呢度有寫藍箭樓放哨用嘅。如果睇到對面匈奴蠢蠢欲動攻打中原嘅話，咁樣呢度就開始放烽火。呢棟就係嘉峪關嘅關樓啦，呢個關樓喺正中央嘅，我哋放大去睇下先。呢個就係關樓啦，呢棟嘢係好宏偉咧，比較大間嘅，大間過西安嗰間喎。喺關樓嘅後邊嗰度，正式係向住塞外嘅。呢度大炮就係向住塞外，佢哋去射邊個咧？冇錯，佢哋係攻打匈奴。佢哋驚匈奴攻入嚟，攻過嚟中原，所以唯有掌住呢個嘉峪關，唔好俾匈奴入侵。而今嘅嘉峪關已經冇人住啦，除咗隻鹿頭行下。你睇到呢個咩嚟嘅冇啊？峪關全景就係咁樣噶啦，上高呢個嘉峪關，下低呢個跑馬道，然之後跑馬道之後，對面就係放哨用嘅箭樓，而對面嗰度咧就係匈奴兵營啦。我哋足之嚟到關口呢度啦，一個韶關有個師傅喺度打印嘅，呢度就係正式關卡噶，呢個係關卡師傅啦。關卡師傅度寫緊好多嘢嘅，你哋喺度打印至可以過嘅。呢個就係嘉峪關嘅大門啦，出關塞外嘅地方嚟噶啦。想當初唐三藏取西經所行嘅塞外出關口啦，係偷渡嚟到呢度之後，出咗呢個嘉峪關，
跟住就去玉門關啦。出咗嚟之後，睇下呢個就係正式嘉峪關嘅大門啦，呢度就係嘉峪關嘅關口大門口啦。嘉峪關塞外地方，呢個地方係斜坡落嚟嘅，方便人哋上高城樓射箭，射啲高地方嘅時候容易射到目標。而敵人攻入嚟嘅時候咧，就衝落嚟，就唔要拉 handbrake 就撞落嚟呢個城牆呢度啦。嘅足之由塞外西遊翻嚟中原啦，而家翻緊嚟啦。呢度就係中原嘅大門嘉峪關，我哋翻嚟中原啦。我哋喺馬道呢度向後翻緊去啦，呢度就係馬道啦，我哋出翻去啦。取完西經翻嚟啦，而家我哋翻去中原啦。經過嘉峪關之後，而家翻去中原地帶，再行翻個關卡門口，我哋就翻到中原啦。就係時候講拜拜啦。呢個絲綢之路圓滿結束，保重啦，大家。